啱啱個新年唔知大家食咗啲咩賀年食品呢？我就返娘家食咗芋蝦啦。媽咪整嘅芋蝦呢，真係太好味啦，所以呢，我忍唔住今年都要問佢，究竟呢啲芋蝦係點整㗎？整芋蝦最緊要呢，就梗係要有芋頭啦。咁我哋將啲芋頭刨成絲先，然後調味料方面呢，就有鹽、糖、胡椒粉、味精、番薯粉同埋酒嘅。首先我哋要將一小部分嘅芋絲呢，放喺個大盤嗰度先。如果你見到啲芋絲呢，有啲黑色嘅點點呢，記住搣咗佢喎。如果唔係炸出嚟呢，就唔靚噶啦。另外芋頭呢，亦都要揀啲大大嚿，好似炮彈咁樣嘅荔浦芋炸出嚟先至係脆嘅。好啦，到咗調味嗰方面啦。咁究竟我哋要落幾多調味料呢？媽媽嘅答案呢，就係佢冇準則嘅，全部都係隨意落少少咁樣啦。大概鹽、糖、胡椒粉同埋味精嘅比例呢，全部都係1:1咁樣落啦。大家唔需要擔心呢，你個芋蝦呢炸出嚟會唔會唔夠味或者太濃味嘅，因為呢，我哋都會炸1-2嚿試一試先，然後先至再調整一下個味道嘅。而落酒呢，大概要1/3個蓋就夠噶啦，唔需要太多嘅。咁陣間炸起上嚟啲酒其實都揮發晒啦。落晒頭先以上嘅調味料呢，我哋就可以將啲芋絲撈勻佢啦。撈勻完第一批嘅芋絲之後，我哋可以將佢放喺隔籬個盤嗰度，然後再撈第二批嘅芋絲。調咗味嘅芋絲呢，佢會開始變得軟身嘅。咁我哋可以睇到呢，右手邊就係第一批調咗味已經變軟身嘅芋絲啦，而左邊呢，係啱啱嗰批比較硬身少少嘅芋絲嚟嘅。當所有芋絲都調味好之後，我哋可以將佢放返落同一個大盤嗰度，再撈勻多佢一次，等所有嘅調味呢都更加均勻嘅。咁我哋而家呢，就到咗最後一個步驟，就係落芝麻同埋番薯粉啦。咁點解我哋唔頭先一早落埋呢？就因為呢，如果番薯粉太早落呢，佢會漿住晒嘅。咁你啲芋絲一炸嘅時候呢，就會好硬噶啦。所以呢，我哋係臨炸之前呢，先至會落芝麻同埋番薯粉嘅。出邊坊間呢，就比較少用番薯粉嘅，好多時都係用粘米粉、糯米粉嘅。咁但係因為媽咪試過，其實落番薯粉呢，出嚟嘅效果呢都非常之唔錯，同埋好脆嘅。咁所以最後我哋就係揀咗番薯粉啦。番薯粉呢唔需要落得太多嘅，少少就可以噶啦。唔好諗住越落得多就會越脆啊，其實係相反，越落得多呢，個芋蝦炸出嚟係會越硬噶。好啦，撈勻咗之後呢，我哋就可以準備去炸芋蝦，試一試芋蝦個調味 O 唔 OK 啦。咁一開始我哋開個大火先，個油溫呢大概去到81至83度到啦，咁炸出嚟個芋蝦呢就係最靚噶啦。炸芋蝦呢份量其實唔需要太多嘅，每一球呢少少就 OK 噶啦。油溫夠高之後呢，我哋就可以將啲芋絲拎去炸噶啦。咁我哋屋企呢，就習慣用呢一款比較高身少少嘅炸呢嘅，因為咁樣呢啲芋絲炸起上嚟呢，唔會咁容易走出嚟呀。炸到咁上下呢，我哋就可以用把刀刮一刮啲芋絲，等佢唔好黐住個炸呢。我哋可以一邊炸一邊輕輕咁搖一搖個炸呢啦，幫助個芋絲呢成型嘅。
我哋呢要趁啲芋絲仲軟未炸熟嘅時候呢，就幫佢定型咯。如果你炸得太耐呢，嗰啲芋絲已經硬咗呢，咁就幫唔到佢定型噶啦。炸到差唔多熟嘅時候呢，佢就可以離開嗰個炸喱，喺個大油鑊嗰度繼續炸噶啦。然後呢，我哋可以繼續炸第二個芋蝦啦。咁但係記住啦，第一個芋蝦咧都要不斷咁樣反佢噶喎，如果唔係咧，佢就會好容易燶噶啦。媽媽炸咗咁多年芋蝦，當然可以一次過 handle 咁多隻啦。但係新手嘅朋友呢，最好就一隻一隻嚟啦。如果唔係炸燶晒呢，就嘥心機啦。當芋蝦炸好之後呢，就可以放上個網上邊。擎一擎啲油先。如果冇網嘅朋友呢，都唔緊要嘅，都可以放喺個廚房紙上邊索一索啲油嘅。睇到呢度，大家係咪終於明白點解喺街出邊嘅芋蝦會賣得咁貴呢？原來佢嘅做法呢，就真係好繁複噶。唔想用咁貴嘅價錢喺街出面買芋蝦，不如自己試下親手整啦。如果大家對整芋蝦有任何疑問，歡迎喺下邊留言話我知㗎。希望大家中意我今次嘅分享啦，拜拜。